咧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Golfer's Elbow 高爾夫球手。咁我上一次咧講過關於呢個 Tennis Elbow 網球手咧，就係手踭外側嘅位置痛，而今次咧呢個高爾夫球手咧就係指手側內側嘅位置痛。咁啊，通常咧佢嘅痛咧一會扯上去手指尾方向啦。咁我哋咧高爾夫球手咧，特別係咧手踭呢度有個突出嘅骨，撳落去都幾痛下㗎。咁好多人就話：我都冇打過高爾夫球，咁點解會有高爾夫球手嘅咧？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一睇，究竟高爾夫球手係咩嘅一回事咧？我哋咧手踭嘅內側咧呢個位置咧就連住幾組嘅肌腱嘅。咁啊呢個幾個肌腱嘅肌肉咧個動作咧最主要咧就係將個手腕咧就向裏邊咁樣咬動。咁啊如果咧呢個動作咧做得太多嘅話咧，就會令到咧跟腱嘅地方咧就會受壓而發炎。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個高爾夫球手啦。咁啊，除咗玩高爾夫球之外咧，咁其他運動咧，譬如話一啲運動係需要成日掟波嘅，譬如話好似係 baseball 咁啦。咁又或者係呢個羽毛球用球拍啊，又或者係舉重運動啊，同埋一啲工作咧係成日需要隻手咧做呢個動作，譬如話斬柴啊、斬叉燒啊咁樣，咁都好容易引發呢個高爾夫球手㗎。咁究竟點樣去治療呢個高爾夫球手咧？咁我哋可以咧用敷冰或者敷暖水袋嘅方法咧去減輕個痛楚。咁呢個治療師咧就會因著你嘅情況咧，就會建議你敷冰定係敷暖水袋㗎啦。另外咧，我哋可以用按摩同埋按壓嘅方法咧去放鬆呢一個肌肉。手踭內側咧有一嚿骨咧凸起咗，好容易揾到嘅啫。高爾夫球手嘅人咧，通常喺嗰個位置咧就撳落去痛，同埋附近咧有一條好緊嘅肌腱，好容易揾到嘅。咁我哋就喺嗰個位置開始按摩。另外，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網球咧，咁就輕輕咁喺痛嗰個位置按摩。我哋可以喺痛嗰個位置咧停喺度一陣間，等嗰個位置嘅地方放鬆。我哋亦都需要做一啲嘅伸展運動去放鬆呢一組嘅肌肉。我哋將手踭伸直，用另外一隻手將手腕向手背方向屈上去，停留10秒。我哋另外都可以用一張台面伸直手踭，將手腕壓下，停留10秒。我哋可以戴上呢個 Tennis Elbow Brace 去減輕呢個跟腱喺呢個手踭嘅受壓。呢組嘅肌肉一邊連住手踭，一邊連住手腕。如果係過勞嘅時候呢，就會令到手踭嘅地方發炎，形成高爾夫球手啦。我哋戴呢條帶嘅時候呢，嗰個軟墊一定要擺喺手踭跟腱嘅位置，然後索實條帶，咁樣係可以將跟腱喺手踭嘅拉力減輕嘅。戴好之後，我哋再試一試，睇下手踭嘅痛有冇減輕到。我哋亦都可以用呢個 taping 嘅方法去保護呢個手踭。呢個 taping 嘅方法呢，首先我哋要將黏貼帶呢放喺 medial epicondyle 上面，然後再喺90度嘅方向呢加上另外一條，然後第3條呢就係沿住肌肉嘅方向去鞏固。呢個 taping 嘅方法最主要係減輕 medial epicondyle 上面嘅壓力。當呢個痛楚減輕咗，受到控制嘅時候呢，就係時候呢要鍛鍊翻呢組嘅肌肉，應付翻日常生活同埋受傷嘅動作啦。我哋要鍛鍊翻受傷嘅肌肉，咁呢個運動叫做 isometric exercise。咁我哋可以用另外嘅隻手呢，就自己同自己鬥力。咁留意翻呢係手腕嗰個關節呢係完全冇喐動嘅。咁喺呢個位置呢，我哋停10秒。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啲叫做 eccentric 嘅 exercise。呢個運動嘅特色呢，最主要係肌肉負重鍛鍊嘅時候呢，同一時間佢嘅肌肉呢係拉長同埋伸展嘅。要留意嘅地方呢，就係手腕向上嗰下呢，係另外嗰隻手幫佢嘅。當情況再好轉嘅時候，可以進階做呢個 isotonic exercise， 但要留意呢個運動呢，要慢慢做㗎，而且增加重量嘅時候呢，千祈唔好咁心急，避免整翻痛隻手啊。另外一個要鍛鍊嘅肌肉呢，就叫做 pronator， 佢都係連接住 medial epicondyle 嘅地方嘅。咁佢嘅動作呢，最主要呢，將呢個手臂呢向內旋轉。咁我哋可以利用一啲重量呢去鍛鍊翻佢啊。高爾夫球手嘅康復咧都需要一段時間嘅，咁可能幾個月至成年嘅時間嘅。咁最主要咧呢段時間咧就唔好做一啲令到手踭會痛嘅動作。咁啊等個痛楚慢慢減輕嘅時候咧，就鍛鍊翻呢啲嘅肌肉。你嘅治療師咧就會教你合適嘅鍛鍊運動嘅。
如果呢個痛楚持續太耐，你個症狀對治療又冇乜反應嘅話咧，咁醫生咧就會建議你會打呢個止痛針。咁通常打咗呢個止痛針之後咧，個反應咧通常都非常之理想嘅。如果大家對高爾夫球手有咩問題嘅話咧，我好歡迎大家留言俾我，我會盡快答覆大家。我哋下一次見。